信我啊！填啦，柒頭。喂，隨便影。我放心，我會啊。不唔不清啊？我馬氣啊，唔係依家電話好先進啊，好高清啊，定啲嚟啊！你識條鐵咩？你望乜撚嘢啫？望你快啲喺個 cam 度講有咩改裝講啦！我唔係話乜嘢啊，唔係話咁你上我車做乜撚嘢啫？我要俾佢睇啊！我邊度影唔到啊嘛！懶醒嘅老母臭！我係好醒噶啦，喂，你係好醒啊！好醒就唔撚幫你柴啦！你告我都告乜撚嘢啊？傷心柴，傷心。哎呀，真啊！有邊傷心㗎？傷心得過你哋？啊！我咪行過呢度咯，行咩邊啊？咁又唔見你行開。碌塵咁，屌你老母成班，屌你老母戇鳩仔成班，懵撚嚟嘅。喂，抄未啊你？影低佢啦，嘥幾多時間抄身份證啊？睇唔睇到啊？佢仲係唔撚抄啊？拍片就上網睇下點做嘢。34208啊，三柴啊！哎，冇撚掂佢啊！走去啊！咁我點啊？我要確保你安全啊！我好撚安全喎！再行出嚟，我好撚安全啊，細仔！唔安全戴安全套啦。安全套嘅留翻你用啦。我梗係用啦，你唔用㗎？屌你老母懵撚，你又閪得用咩？係啊係啊。傻仔。係啊。冇人同你用啊！傻仔啊！屌，仲係你自己有冇衞生啊你？衞生嚇？你講咩啊？你話我唔衞生啊？你係咪誹謗啊？你話我唔衞生啊？我有冇話過你啊？對住啦！你講咩啊？你講咩啊？嚇？你話我咩啊？你唔敢講啊？喂，咩啊？你話我唔衞生啊？講多次啊！冷靜啲啦！講多次啊！行咩翻入去啫？片安全啊！你寫撚埋我咪走咯！影住佢，你寫撚埋我咪走咯，聽唔聽到啊？你咪唔好撚寫咯。我聽唔到怕咩安全啫？你都快線㗎啦，呢度停。如果你再周圍走嘅話，我為你安全着想，我會使用手扣，制止你。你咪試下咯！你好啊，手扣啊，落啊！屌你老母！落手扣啊！落手扣啊！落啊！勾車落手扣啊！周圍走啊！你食屎啦！落乜撚嘢手扣啊？我叫你唔好周圍走啊！ 4581如果你周圍走嘅話，影響到你自己人身安全喎。我會考慮用手扣聽到啊！制止你。手扣制止阿梁少恩先生，麻煩你啦，企埋一個安全嘅地方，等我哋同事做埋嘢先。梁少恩先生，麻煩你啦，唔該你啊，梁少恩先生。講咩嘢啫？我而家叫你，咁我點啊？企埋嚟，咁我點啊？我驚影響到你安全啊！安全位置，麻煩你企翻過去。你寫完未啊？你寫完未啊？我哋逐樣逐樣你寫完首先你安全。哇，吹雞啊！寫埋之後會俾翻你。哇，抽到吹雞啊！你望乜撚嘢啫？望你快啲喺個 cam 度講有咩改裝我唔講啦！係話乜嘢啊，我係話。咁你上我車做乜撚嘢啫？上車懶醒啊嘛。係懶醒嘅老母臭！我係好醒㗎啦，喂。你係好醒啊！好醒就唔撚會一柴啦！你告我都告我乜撚嘢啊？傷心柴，傷心。哎呀！有幾傷心㗎？傷心得過你哋？啊！我咪行過呢度咯，行咩邊啊？咁又唔見你行開。碌塵，屌你老母成班，屌你老母戇鳩仔成班，懵撚嚟嘅。喂，抄未啊你？影低佢啦，嘥幾多時間抄身份證啊？睇唔睇到啊？佢仲係唔撚抄啊？拍片就上網睇點做嘢。34208啊，三柴啊！哎，唔好撚掂佢啊！咁我點啊？我要確保你安全啊！我好撚安全喎！我好撚安全啊，細仔！安全戴安全套啦！戇鳩鳩咁留啊！翻你用啦！我梗係用啦，你唔用㗎？屌你老母懵撚，你又閪得用咩？係啊係啊！傻仔！係啊！冇人同你用啊！傻仔啊！衞生啊你！衞生嚇？你講咩啊？你話我唔衞生啊？你係咪誹謗啊？你話我唔衞生啊？我有冇話過你啊？對住啦！你講咩啊？你講咩啊？嚇？你話我咩啊？唔敢講啊？喂，咩？你話我唔衞生啊？講多次啊！講多次啊！行咩翻入去啫？安全啊！你寫得埋我咪走咯，影住佢。你寫得埋我咪走咯，聽唔聽到啊？你咪唔好撚寫咯。安全啫，你都快線㗎啦，呢度停。如果你再周圍走嘅話，我為你安全着想，我會使用手扣，制止你。你咪試下咯。你好啊，手扣啊，落啊！屌你老母！落手扣啊！落手扣！落啊！落啊！
勾車攞手扣啊！唔好周圍走啊！你食屎啦！攞乜撚嘢手扣啊？我叫你唔好周圍走啊！ 如果你周圍走嘅話，影響到你自己人身安全嘅話，我會考慮用手扣制止你。手扣制止阿梁少恩先生，麻煩你啦，企埋一個安全嘅地方，等我哋同事做埋嘢先。梁少恩先生，麻煩你啦，唔該你啊，梁少恩先生。講咩嘢啫？我而家叫你，咁我點啊？企埋嚟，咁我點啊？我驚影響到你安全啦。安全位置，麻煩你企翻過去。你寫完未啊？你寫完未啊？我哋逐樣首先你安全咗我寫啊，寫埋之後會俾翻你。啊，細路做咩啊？梁少恩先生，講咩嘢啫？我而家叫你，咁我點啊？企埋嚟，咁我點啊？我驚影響到你安全啦。安全位置，麻煩你企翻過去。你寫完未啊？你寫完未啊？我哋逐樣首先你安全咗我寫啊，寫埋之後會俾翻你。啊，細路做咩啊？你其實我都喺呢個位㗎咋，誒唔好講話咋，得，冷靜啲先，咩事先而家？佢話我車改裝，跟住咧，你多我3個嘢，你咪勾咯。一係你有飛紙，佢串柒坐鳩我車做咩？佢咪驗車官咯。佢唔係驗車官，搞鳩我車做咩啊？嚇！你有咩？你拖翻拍，你唔好同我搞鳩我車。企到啦，企得。你唔好嘈啦！而家人我同緊阿 Sir 講嘢，佢問緊我點解，我咪答緊你先。唔緊要啊，因為你架車咧初步我哋都要知道佢係唔係改裝先，啱唔啱先？唔使驚，你一衝過嚟同我講即時車牌身份證，你已經預到勾我啦，咁你咪勾咯。咁你上我車搞乜春啫？你一鳩同我講抄低我資料，我要攞走你嘅車，你咪走咯。咁你嘈乜撚嘢啊？勾唔勾車咧？你咪住先，初步識你咪 check 咯。咁你上我車做咩嘢啫？咁我哋求其咪先一格就話拖咯喎。你而家咪求其指一架咪拖咯，有乜分別啫？得啦，你知唔得啊？你拖嗱，咁你講初步都要睇咗有冇問題先噶嘛，啱唔啱先？咁睇到啦，咪先睇咯，你睇係用眼，唔係坐上我張凳度，我車唔係俾你坐嘅 ，OK？係咪簡單？佢坐上我車度做咩啊？呢個啊，34208啦，坐上我車度做咩啊？你坐上我車度做咩先？你坐上我車有咩問題？唔輪到你諗啦。你坐上我車度，你知道啲咩啊？你坐上我車度知道咩先？呢架車唔開佢，等下貴要俾埋。貴俾你上嚟都得㗎。我叫你呢架車開唔開佢？即係開。有兩粒飯。你都傻嘅，屌你老母臭閪！你摸呢胎係咪熱啊？非法改裝又話成，屌你老母講啲乜撚嘢啫？冇撚掂我啊！係啊，咁啊，係預咗㗎啦，咁你咪勾咯。咁勾啦，拍片屌柒佢啫嘛，柒頭34208啊嘛，3個啊！屌你老母個雞仔餅都冇撚，冇人有雞仔餅，你收皮啦！屌你老母，我快俾分字我走啦，我搭翻另外架車出嚟走。我都有教我，使唔使攞埋啊？喂，你咪出嚟咯，就出嚟啦，出嚟睇下。出嚟啦！車，實出㗎！你驚咩啫？幾十幾架，我真係唔驚啊！梗係唔驚啦，你冇車梗係唔驚啦，10幾萬啫嘛，攞去啦。係咯，碌閪咁啲啦。攞埋出嚟啦，喂，我哋仲係等。得，你記住喺度等啊！喂，你擺出嚟得㗎啦。記住喺度等。我哋梗係喺度等啦。攞車牌嚟啦！你寫乜嘢啫？我哋寫完嘢你到而咪俾你家都未撚寫嘢，你唔係寫個字咁撚難啊？講完未啊？你寫嘢咯。講完咩？寫嘢啊！我未講完啊。咪等陣咯。唔得啊！我講時間啊。等我，我而家填緊咯。你咪填咯！你企喺度做乜撚嘢啫？填啦！唔撚識寫字啊？快撚啲啦，傻仔！你快撚啲啦，講乜撚嘢啫？你俾翻身份證我啦。填啦！柒頭。